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嘅。大家睇一個案件嘅故事啊，就講緊話廣東有個男人啊，就影低咗佢老婆啦出軌嘅影片，然之後就要發埋上去家族嘅微信群組上邊，而之後呢，竟然係令到佢老婆睇唔開，就去咗自行了斷啦。而之後嘅發展呢，就係佢老婆嘅屋企人啊，竟然就將個老公告到上法庭喎。咁到底件事之後係點樣發展呢？我哋一齊睇睇啦。咁根據報道所講啦，喺廣東呢，一個叫小劉嘅男人同嗰個叫小貝嘅女人啦，喺小劉創業之前呢，兩個人就私定終生啦。咁當時嘅小劉呢，係一無所有嘅，有嘅就係一股熱誠同埋拼勁啦。咁卒之呢，俾佢捱到出頭啊！但係喺呢個時候呢，佢發現佢老婆出軌喎，到底點解呢？咁原來當時呢，佢兩個啊就係一次嘅朋友聚會嗰陣時相識嘅，咁大家呢，就話一見鍾情啦。於是乎兩個人呢，喺聚會結束咗之後就互加微信啦，咁最終呢，喺朋友嘅撮合之下呢，兩個人就成為咗情侶啦，而之後都好快走上咗呢個結婚嘅殿堂啦。而結咗婚之後嘅小劉啊，就好體貼自己老婆啦，佢認為女人呢，將自己一輩子就交俾自己呢，自己一定要負翻責任啦，所以從來呢，都唔使阿小貝出去做嘢嘅。咁結咗婚之後，阿小劉呢，就忙住創業啦，又時不時製造小浪漫啊，可以講得上都係一個好男人嚟嘅。咁喺阿小劉嘅細心照顧之下呢，兩個人好快就有咗自己第一個小朋友啦。同時阿小劉嘅事業咧都開始有起色啦，賺嘅錢呢越嚟越多，兩個人嘅生活啊越嚟越好啦。按道理嚟講啊，兩個人個關係感情咁深厚，創業成功呢，兩個人連物質嘅基礎呢都有保證啦，可以講得上有愛情、有麵包又有愛情結晶，根本就唔會離婚啦。到底發生啲咩事呢？原來啦，生完第二胎之後呢，身材走樣啦，而且生活條件改善啦，兩個人呢，有第二胎都好開心啊。而生完嘅人都應該知啦，你話生小朋友呢，對女性傷害都好大啦，唔單止危險啊，產後呢仲要恢復，仲好易有婦科病，身材亦都會走樣。咁好彩呢，阿小貝佢俾佢老公一家人照顧得好好啦，坐月嗰陣時咧，可能營養太好啊，搞到個身材嚴重走樣啊，皮膚咧都暗淡無光啊，完全就冇以前後生嗰陣時嘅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個老公就唔在意呢啲啦，佢話就算咧佢老婆變得再醜，都係佢嘅老婆啊，又唔會嫌棄佢。但係佢老婆唔係咁覺得啦，佢覺得咧自己雖然算不上係啲乜嘢富家嘅太太，但係都要做得靚靚地，就唔可以呢俾佢嘅老公嫌棄佢嘅。於是乎呢，呢個叫小貝嘅人啊，就偷偷地呢報咗個健身課程啊，為咗提高效率呢，仲特登請埋個私教啊。冇諗到呢，就係呢個嘅私教呢，令到原本生活美滿嘅小貝呢，走上嗰個家破人亡嘅不歸路啊。咁小貝嘅私人教練呢，生得好靚仔啦，又成身肌肉，男人味十足啊。訓練嗰陣時呢，對阿小貝都好溫柔啊。呢個咁嘅動作呢，令到阿小貝呢揾到初戀嘅感覺啦。咁隨住課程嘅進行啦，兩個人呢越嚟越親密啦，慢慢呢兩個人感情越嚟越好啦。咁喺婚姻破碎之前幾日呢，阿小劉呢就已經感覺到佢老婆好似有嘢瞞住自己啦。咁每次佢老婆呢都好夜先翻嚟嘅，甚至乎呢係直情唔翻屋企瞓啊。咁每次問佢呢，就話自己同啲朋友出去玩，但係根據阿小劉嘅了解呢，佢老婆呢自從有咗小朋友，就全部心思呢擺晒喺佢哋度啦。之前嗰班朋友呢，一早就已經冇乜聯絡啦，就算出去玩呢，都唔至於玩到咁夜啊。咁呢一個咁樣嘅點呢，令到呢佢老公呢心入邊其實已經響起咗警號噶啦。終於有一日呢，佢老婆呢就翻到屋企浴缸嗰度浸浴啦，手機呢就放咗喺茶几上邊冇鎖。咁佢老公呢即刻睇咗一睇佢老婆手機啦，點知一睇呢嚇親啊，激到佢差啲暈啊，扶住牆啊，
唞咗好耐先至可以叫做冷靜翻啊。微信入邊啊，原來全部都係佢老婆同呢個男教練嘅曖昧聊天記錄啊，兩個人甚至約好啦，等一陣間等個老婆沖完涼之後就出去開房啊。咁呢個咁嘅動作呢，令到佢老公好嬲啊，話對佢老婆呢就一心一意啊，竟然啊同佢戴綠帽，佢決定呢就要好好地咁樣懲罰下呢一對奸夫淫婦。佢又冇出聲，咁啊偷偷地呢將個手機放翻原位。咁沖完涼之後呢，佢老婆抹完頭髮就話陣間有朋友聚會，夜晚要出去一陣啦，會夜啲先翻。咁佢老公呢，就強忍住內心嘅憤怒啊，就講出個好字，然之後呢，咔一聲呢，佢老婆啊出咗門啦，而佢老公呢，都即刻着咗衫，啱啱落樓呢，就見到佢老婆上咗一架黑色嘅私家車上邊，佢老公呢，就即刻喺後邊跟進啦，最終呢，見到個車停咗喺一間酒店門口啦，就見到佢老婆啊就拖咗一個男人走入去酒店嘅大門啊。咁佢老公呢，就對成件事，甚至乎對佢老婆呢，都已經係好絕望啦。咁喺車度等咗一陣呢，佢老公都行入酒店就問前台，咁然後呢，就用佢嘅方法知道咗兩個人嘅房間啦。咁啊聽住間房傳出嚟嘅聲呢，佢老公就強忍住心痛，就開咗手機嘅錄影功能，一腳踢開房門啦。咁當然啦，呢個係誇張詞啦，佢應該係攞到卡或者成啦，因為始終係去捉奸啊嘛。咁我開門呢，就見到床上邊呢冇咗衫嘅老婆，咁佢老公好嬲啦，係咁瘋狂質問佢點解要咁樣對佢呢？咁佢老婆小貝自己知道都理虧啦，就瘋狂喺度求佢老公可唔可以睇喺小朋友面上就放過自己一次。但係呢個時候呢，佢對佢老婆已經徹底失望啦。而瞓喺床上邊嘅教練就知道啊，小劉即係佢老公啦，有錢有勢啦，自己嘅事呢，一旦傳咗出去呢，唔好話保唔保得住份工啊，話唔定仲要俾人打一鑊噶。然後呢，即時將所有嘢呢推晒去個女人身上啊，話呢個女人呢係睇中自己身材，就指名道姓要揾自己做私人教練。訓練嗰陣時呢，仲勾引自己，話自己呢就係一時嘅鬼迷心竅啊。咁去到呢個時候呢，呢個女人先知道啊，原來自己放棄家庭所選擇嘅男人呢，竟然係而家咁嘅樣啊！即時好後悔啦，但係後悔都冇用啦。佢老公就講到啦，由今日開始呢，你同我冇任何關係啊！你嘅銀行卡我翻去即時就會凍結咗佢，仲有你嘅車都會收翻。小朋友由今日開始呢，就冇你呢個阿媽。講完之後呢，佢老公就好嬲咁走咗啦，係頭也不回，望都唔望佢啊！咁而佢老公呢，亦都係起草咗一份離婚協議書，就要求佢老婆係淨身出戶，小朋友以後同佢都唔會再有任何關係啊！咁去到呢個時候呢，阿小貝其實好絕望嘅，佢話佢自己咁多年呢都係靠佢老公養，而家佢老公呢就同佢離婚啦，以後點生活呢？所以佢就繼續喺度求佢老公啦，希望呢睇在小朋友嘅份上啊原諒佢一次。但係啦，佢低估咗自己對佢老公嘅傷害，亦都係低估咗呢佢老公今次離婚嘅決心啦。無奈之下呢，就只能夠喺協議書上邊簽咗字啦。本來以為呢件事就咁樣過去咗啦，但冇諗到之後啊，阿小貝呢就帶住律師啊殺翻嚟，就指責佢老公離婚協議唔奏效，冇公證人，亦都冇打手印呢啲步驟啦。而且自己兩個人一齊咁多年，冇功勞都有苦勞啦，憑啲乜嘢要佢淨身出戶呢？佢要分一半財產，而且呢小朋友嘅撫養權佢都要攞翻啊！咁聽完佢前妻所講嘅話呢，咁小劉呢忍唔住啦，佢話本身呢係諗住留翻啲面俾你嘅，件事就冇講到出去嘅，但係估唔到啊，佢唔單止係不知悔改啊，反而仲要分家產，仲想搶翻小朋友嘅撫養權啊！即係話呢，攞咗小朋友呢，佢可以當阿小劉呢係提款機咁樣不停問佢攞錢啊！咁一怒之下呢，阿小劉就將阿小貝同呢個健身教練通關嘅影片呢發到去佢老婆嘅家族群組嗰度啊！咁呢一點呢，係令到佢老婆呢又嬲又羞愧。咁面對住咁多親朋好友嘅詢問呢，佢老婆最終係選擇咗自行了斷嘅。咁知道
呢個小貝嘅死訊咧，咁小貝嘅親戚咧好嬲啊，佢哋將所有嘅原因咧都放晒落去呢個小劉嘅影片上邊，就將阿小劉咧告上法庭啊，就要求佢賠償損失。咁到底最終個法庭係點樣判呢？咁喺法庭上邊啦，阿小貝嘅父母就表示啦，因為咧阿劉某公開咗阿小貝喺酒店嘅影片，係嚴重侵犯咗小貝嘅隱私權，亦都係因為佢公佈呢個影片咧，就搞到佢個女就選擇自行了斷啦，所以咧佢係應該要賠償翻相應嘅賠償啊。咁阿小劉啊講到啦，佢話自己拍影片係維護自己嘅權益，係冇對外公開，淨係發咗上家族群。點解會屬於侵權呢？而其實根據大陸民法典嘅規定啊，受害人嘅合法權益咧，唔能夠得到國家及保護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通過合理手段去保護自己嘅合法權益嘅。即係話咧，阿劉某打開房間錄影片呢個行為唔存在過錯，而且個影片咧就只係發到家族嘅群組入邊，就冇外傳到嘅，就唔構成民事侵權啦。而且證據咧亦都唔可以證明阿劉某嘅行為過激，或者係對阿小貝造成威脅。最終咧，法院裁判咗之後，就將阿小貝嘅父母佢哋嘅訴求全部駁回咗啦。咁其實件事嚟到呢度就已經完結咗啦。咁最終法庭就咁樣宣判咗出嚟啦。咁其實呢，如果你一開始呢唔做出軌呢個動作呢，我諗後邊都唔會有咁多事情嘅發生啦。咁啊，小貝呢啲咁嘅行為又算唔算得上係自食其果、咎由自取呢？咁大家睇完有咩想講呢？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